介紹下呢啲眼鏡啦，咁我哋依家就新翻嘅，咁啊，因為依家就嚟到夏天啦，咁啊太陽都好猛啦，咁啊有呢啲太陽鏡，咁啊防藍光嘅呢啲全部都係29蚊一副，有好多唔同顏色嘅。你買呢啲眼鏡咧，就送一個皮套俾你嘅，呢啲係啊，全部都係嘅，全部新翻嘅。全部都一個價錢。全部一個價錢29蚊啊！有啲人中意扮靚靚啊，咁啊整一個呢啲啊，整一個呢啲眼鏡幾靚你睇下，唉嗱一流啊！拍得靚就得，但係防藍光嘅咁啊，你譬如攞嚟戴住玩手機都唔怕，又靚仔又好呢啲啊，戴住佢一流。咁啊有好多款式嘅，咁啊我哋賣晒之後再添貨嘅會係啊，呢一款就特別啲啦。咁你見到啊，你正常去眼鏡鋪買副平光鏡都200-300蚊嘅，我哋都係賣29蚊，係啊，全新好靚嘅。咁啊送埋眼鏡袋俾你嘅。係啦，嗱你留意翻啦，嗱呢啲咧就防藍光啦，咁啊但係就唔防太陽嘅。咁你如果你想整一啲防到太陽藍光，就買呢啲啦，墨鏡款啦，我哋叫做。呢啲就咁簡單啲，就咁防藍光嘅啫。咁啊，你就優惠啲啊買呢啲款咯，又防藍光又防到太陽咯。係啊，你中意靚靚嘅，你咪唔中意防太陽嘅，咪買呢啲咯。呢啲純防藍光嘅啫嘛。嗱，大家好啊！嗱，歡迎咧又嚟到優惠多特賣場啊！我哋咧近排咧翻咗啲新嘅風扇，嗱呢隻風扇咧就新翻嘅，咁啊59蚊。咁啊，你見到咧就佢有你叫做有1、2、3、4、5啊，5個速度嘅。咁啊 Type C 充電，咁啊好涼快嘅。咁啊58蚊。咁啊同埋佢有個小底座啦。咁啊你平時坐喺度咧，佢又唔會話喐來喐去嘅。咁啊佢貴就貴都有價值嘅。嗱，咁佢仲可以撳實佢咁樣循環式咁加速咯，係啊，嗱可以減速嘅。你覺得太大風咧，你就撳翻細佢，啊，依個風扇新翻嘅，59蚊，非常之抵嘅呢個，係啊，咁可以循環式啦，呢隻啦，呢隻就皇牌產品啦，咁啊，因為你冇乜風扇可以咁樣撳住個掣，可以加速同埋撳實佢就減速嘅，係啊，呢個風扇就好特別嘅，係啊。同埋佢個風咧就大得嚟咧，就唔會話咧依個嘢亂咁搖嘅，呢個嘢值得買嘅。有基本設備嘅，咁啊跟一條 Type C 充電線嘅，因為咧歐盟標準咧，所有依家啲風扇咧，全部都要用 Type C 嘅，唔可以用 Micro 噶啦，係啊，咁啊所有電子產品都係嘅，係啊，咁我就熄咗呢個先啦，咁啊。你哋都好多款喎，呢度。係啊，好多款㗎。嗱，咁啊依個咧就簡單啲，咁啊佢係輕過嗰個嘅，咁啊佢有3個速度嘅，4個、5個，嗱有5速嘅呢個風扇，係啊。因為之前咧叉唔夠電咧，佢係得3速嘅啫，叉夠電有5速嘅，咁啊佢都好涼嘅，同埋佢比呢個細一啲，細少少，啊呢一款風扇就，你見到有1、2、3、4、5啊，5個速度嘅，係啊呢一款啦。咁啊，跟住到呢款啦，簡單介紹下呢款就最簡單、最 common 嘅，咁啊23蚊，咁啊風力都幾夠嘅，新翻嘅呢隻，係啊，都幾涼快嘅呢隻，啊23蚊呢隻，啊咁啊你簡單單唔想買咁貴嘅，可以買隻23蚊咯，咁啊嚟幫襯我哋，咁啊送呢，不過佢特別啲嘅，佢係一個嗰啲DC頭啦，我哋叫做插落呢個位充電嘅，咁啊有埋線俾你，唔需要擔心話用唔到啊咁樣嘅。一般呢啲充滿電咧，嗱呢隻咧。貴呢隻咧就用到4至5個鐘啦，呢啲啊2、3個鐘到啦。啊，呢隻58蚊都用到4至5個鐘嘅，呢啲就充滿電2至3個鐘到啦。因為呢啲價錢亦都會影響佢裏邊個電量嘅。呢隻啦，咁啊仲有呢個啦，呢隻啊新翻皇牌產品，咁啊佢亦都係平靚正我啦叫做，咁啊佢睇唔到佢有個檔速嘅，但係你可以撳，你會見到佢有3個檔速嘅，係啊。呢隻咧就充滿咗啊，用到個零鐘啦。呢隻就係啊，呢隻都好涼爽嘅，係啊，好涼快嘅呢隻，係啊，非常之涼呢隻。咁啊，同埋佢有唔同顏色啦。你見到呢隻又唔係淨得呢個色嘅，有其他顏色揀嘅，係啊。不過我哋冇 show 出嚟啦。呢一款19蚊啫喎。19蚊嘅呢隻非常之抵啊！嗱，呢隻咧就噴霧小風扇，咁咧你擰開佢，咁啊你可以加啲水嘅，咁就擰翻實佢，咁啊可以做到一啲好似冷氣嘅效果咯，係啊。一款咯，係啊，佢都係 Type C 充電嘅，係啊，呢一個都係皇牌產品嚟嘅，我哋都賣好多嘅，每日都啊66蚊，呢個叫做噴霧小風扇，係啊，你加啲冷水又得，你或者你加少少冰塊喺裏邊咧就好涼嘅喎。呢一款啊新翻嘅，啊，我介紹下啦，嗱呢個咧就係啲座台風扇啦，咁啊佢有搖頭功能嘅，
咁啊，同埋有個 timing 啦，即係你可以 set 時間啦，可以靠我呢個位置 set 時間。係啊，有 timing 功能啦，咁啊，你都可以揀佢啲風速啦。係啊，咁樣咯，呢隻新翻嘅138蚊咯，呢隻係啊，唔好睇滴滴色色啊，佢個風力好強勁，好夠咯，好夠用啊呢隻啊，呢個好好嘅呢個。呢個風扇係啊，咁佢都係 Type C 充電嘅，你見到啲掣冇嘅，佢定死咗嘅，係啊，佢定死咗嘅。咁啊都係 Type C charger 啦，咁啊有陣時啊唔見咗條線唔使擔心嘅，咁啊你用啲手機咧都可以充到佢嘅，因為本身都係 Type C 頭啦，好多手機都係。係啊，好涼快嘅呢個，係啊，有得搖頭啦，咁好穩陣嘅，係啊。係呢隻特別啲嘅小先生，因為呢個咧佢好多佢哋咧交俾我哋嗰陣時咧冇電嘅，你翻去充滿電先搜尋到嘅。冇電㗎。咁啊，梗係有電啦！呢個好差喎，大佬。係啊，咁你又可以連呢個啦 ，LY8 啦。試下。係啊。哦，依家有冇見唔見啊？撳啊！配對，係你攞我呢個啦，呢個全新嘅。得啦，換呢個啦。係啊，你擺低佢。係啊，你聽下有冇聲先。係，好，多謝你。係啊，因為呢隻 LY8 款咧，係呢個聽。係啊，因為呢個 LY8 款好特別嘅，佢交俾我哋嗰陣時咧，佢啲電咧就冇乜儲都冇充電嘅，所以我哋有陣時會充定一兩個，佢就擺喺度。係啊，擺得太耐都會冇電。係啊。其實就全新嘅，係啊，你只要聽到有聲就得噶啦。咁啊，呢啲米咧就越南嘅，咁啊越南米，咁啊尖米，咁啊出邊賣緊成90蚊一包嘅，咁我哋就賣緊55蚊，啊55蚊一包，係啊，好靚啊，好好食嘅呢啲，煮起上嚟好綿密啊，同埋好煙韌嘅，係啊，好好味嘅呢隻，呢隻新番越南尖米啦，我哋叫做，係啊，呢隻好靚嘅呢隻，叫 ST25啊，係啊，咁啊佢係個。我哋唔係買啲過期嘢㗎，即係唔係買啲就過期㗎。咁你見到有呢隻就有5kg 啦，即係等於10公斤到啦呢隻，係啊，呢隻米啦，有5kg 啦，呢一款啦 ，ST25 啦，係啊，好靚嘅呢隻米，係啊，唔係過期米嚟㗎，冇谷牛啊，你見到好靚，歷期都冇嚇。係啊，我哋唔係賣呢過期嘢㗎，仲有年半㗎，好靚㗎。咁啊，新翻咗一啲嗰啲。手機充電座啦，咁啊都係啲王牌產品啦，我哋叫做啦7蚊。咁你見到啊，佢可以咁樣推出嚟啦。咁跟住你可以見到咁樣嘅，咁啊佢有防滑位嘅，即係擺部手機上去就唔會跣呢啲位咧。同埋佢呢個尺寸咧，擺部啲 iPad Mini 或者新買嗰啲紅米 Pad 啊，即係嗰啲咧8.7寸嗰啲擺打橫擺都可以嘅。係啊，咁下面呢個位置有防滑位，咁啊唔會話跣前跣後嘅。呢個都係7蚊雞，好靚嘅呢款，顏色一個。淨係得黑色啊！呢款啊有防滑位嘅，你擺手機上去就唔會跣到咯。啊，呢度有防滑位啊，咁啊你唔用好簡單嘅啫，咁樣吸翻住、收翻住、握翻住，搞掂。非常之慳位。非常之慳位，係啊，帶翻去啊，有陣時啊翻大陸啊，或者啊去旅行用下都得㗎。係啊，好好嘅呢個設計，7蚊雞。塑膠。啊，塑膠嚟嘅，輕，冇錯，最重要平啊，7蚊啊！係啊，依家9蚊一個咯，係啊，原價就賣30蚊嘅，咁啊依家超優惠9蚊。係啊，款式好靚嘅，啊一個顏色扁線嚟嘅，佢係屬於，咁啊依個位置又可以較大細聲添。一款，而家呢個，依家先生就試緊啦，係啊。可以大晒㗎，咁啊，你試下睇下得唔得，先生？啊。係呢度仲有下一層啊，地庫下一層啊，下一層嘅空間比呢度更加。啊，先生你開個 YouTube 啊，咪聽下咪得咯。可以行埋地庫下一層，選擇更加多嘅。下一層嘅空間比呢度大2倍啊。聽電台，係好啊，唉，聽下電台啦，唉。呢個收納壺啦，呢個新翻嘅，咁啊9蚊，咁啊啲膠好靚嘅，即係咧正常呢啲壺咧有陣時你打開聞下佢咧有啲臭膠味嘅，呢啲冇嘅。咁啊你可以攞嚟擠啲豆啊或者米咁樣啦，或者嗰啲嗰啲叫做，或者你擠下啲，或者你裝米啊裝豆啊，或者你去裝下啲嗰啲薏米啊裝下啲豆啊裝下啲嘢都得嘅。咁啊亦都你可以攞嚟當個水壺咁用都得嘅。係啊，仲有個量杯添喎。有個量杯㗎，係啊，呢個倒啊，係啊，
佢就啲膠好靚啦，總言之我都講一樣嘢啦，最靚係啲膠，咁啊冇臭味嘅，係啊，你打開聞到都唔會話有啲咩古怪味道嘅呢啲膠位，係啊，呢只就9蚊雞，新翻嘅呢只，係啊，咁啊有近排又翻咗啲新翻嗰啲充電線啦，呢啲7蚊啦，7蚊啦，咁啊開一包俾你睇下啦，咁啊7蚊雞，咁啊呢啲都係啲靚線咯，我哋叫做啦，咁啊你見到啲頭都幾好嘅，咁啊一開3嘅都係啊，你見到呢啲位置啊好靚嘅，係啊，因為依家咧都好少有呢啲 micro 頭噶啦，咁啊一條線7蚊買晒佢，3個頭充到手機一流，7蚊，呢一款咯，新翻，係啊，你唔使理佢10蚊嘅，嗱我哋所有產品落去打飛，呢度寫7蚊就7蚊嘅啦，唔需要擔心10蚊嘅，係啊。咁啊有呢只啦，新翻嘅，咁啊呢啲香薰護手霜啦，咁啊10蚊有4支嘅，咁啊個用量都好多嘅，呢一款就係啊，咁啊留意翻啦，其實有陣時有啲人話我突然之間冇酒精喎，咁其實呢啲咧護手霜都可以做到啲殺菌作用嘅，保護到啲手嘅。啊，呢只啦10蚊咯，有1、2、3、4個味道嘅，咁啊你啊屋企啊，如果一家4口啊，每人派1支咯，睇下邊啲味道好咯。羊奶呢個係啲腿膜咯，我哋叫做，咁啊一對過嘅，咁啊呢只好喺國內都好多人買嘅，即係咧好出名啲大牌子嚟嘅。咁啊敷咗隻腳之後咧，咁啊會令到隻腳好靚啦，好滑啦，唔會話咁容易即係起啲粒粒啊或者嗰啲嘢咯，係啊，呢一隻新花6蚊雞，係啊，好靚嗰隻，山羊奶面膜我哋叫做，都係搽腳用嘅，敷腳嘅，唔係攞嚟敷面嘅，敷面都得嘅，不過你要剪咯，係啊，佢質地好好嘅呢隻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啊有説明啊，呢度嘅6蚊呢一款，好靚啊呢款，北京同仁堂嘅桑菊葉黃素眼貼啦，咁啊有呢支桑菊啊葉黃素呢啲係對隻眼好有幫助嘅，咁你可以貼喺啲眼皮位置嗰度啦，咁啊令到啲眼咧就會舒緩一啲紅筋啊或者唔舒服啦。呢一隻新翻嘅北京同仁堂嘅啫，咁個價格都係16蚊，咁佢裏邊咧有20片嘅，一盒裏邊有20片，咁啊貼得好耐嘅，6蚊，你當6蚊用到成個幾兩，用咗個幾月都得嘅，係啊。如果唔係日貼嘅話，係啊，呢一隻咯新翻嘅我哋北京同仁堂，係啊，有 QR code 嗰啲嘢嘅。係新翻嗰啲藍牙耳機啦，咁啊全場最靚聲就係呢隻㗎啦，108蚊呢一款啦，咁啊佢降噪啦，同埋有呢個重低音都齊晒嘅，咁啊呢一款啦，咁啊我哋有個板喺度啦，咁我俾你睇下啦，咁啊佢好特別嘅，佢喺度開下啲燈光啦，同埋你可以用藍牙連結到佢咧，呢個位置咧佢係可以攞去影下相都得嘅，係啊，咁啊同埋你可以轉歌咧，又可以喺呢個 touch screen 度咧校嘅。咁啊，同埋有一個叫找到的耳機啦，咁呢個係啲好似類似啲防盜功能啦。咁啊有埋啲 wallpaper 啦，我哋叫做係啊，咁你可以點下啦，係啊。咁啊同埋有繁體切換嘅呢一款咁啊，同埋呢個熒幕你可以校光啊，校冇咁光啊，校光啲都得嘅呢一款係啊。咁個均衡器係咩咧？就係即係令到你聽嗰啲聲咧就會話均勻一啲咯。咁啊你可以校啲高低音啊，咁啊標準咁樣啦，呢一款係，因為我哋冇掹出嚟就校唔到啦。如果你掹咗出嚟，你可以校到啲標準均衡器啦，同埋可以校呢啲左右細大聲啦。呢一個就係啊，呢一個耳機108蚊就係超值嘅呢一款啊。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咧，呢隻咧係媲美嘅，呢個擺喺廚房咧，擺喺廁所咧。就好香嘅，然之後咧呢個期限咧就有1個月左右啦，3至到4個禮拜左右嘅。跟住咧呢個好簡單嘅，一打開呢度，入邊仲有一嚿嘅可以黐嘅，咁你可以固定個位置，一打開就得噶啦。呢個檸檬味係，仲有呢啲咧，呢啲係空氣清新劑，呢啲都係可以即係話有時咧可以噴下咧，比較成間屋可以比較香啲咯。呢度都好多嗰啲家庭用品咯。係，仲有呢隻咧，呢係洗嗰啲小白鞋啊，呢個都 OK 啊，又可以即係除菌啊、消臭啊嗰啲咯，即係話
都洗嗰個小白鞋啊最靚嘅。跟住仲有呢樣就係清洗洗衣機嚟嘅。嗱，呢隻如果係大家咧嗰啲洗衣機咧洗咗好耐嘅話，都可以試下用呢隻翻去洗下洗衣機，咁咪洗出嚟嘅嗰啲衫都好乾淨。雪花絨毛巾啊，呢個都好大條嘅呢個毛巾，好縮水嘅呢個。沖完涼咧，呢啲就縮水係最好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仲有呢個浴巾，好大條嘅，佢嘅長咧差唔多有1米嘅呢個，係先賣20蚊嘅呢個，而家做緊優惠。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分號啦，而家嗱呢個之前人哋大家啲粉絲都喺度揾嘅呢隻啦，而家3個先9蚊雞啊！呢個吸塵機嗱，有需要嘅就過嚟呢度揾啦。大家介紹下咧呢個感應燈小夜燈嗱，有啲老人家咧夜晚咧起身去廁所咧。咁咪有時咧就行去廁所咧黑掹掹，咁啊呢個咧燈咧嗱就擺喺廁所嘅話，你貼住喺廁所個冇個呢度嗱有貼嘅，你可以擺喺邊度個固定位置，跟住可以擺喺嗰度，梗係你夜晚啊唔使開燈啊，一行過去咧佢就會自動着噶啦呢個燈，係16蚊呢個而家，呢個係用呢個叉電係啊，叉電嘅呢個吸絲頭叉電嘅呢個好方便嘅，叉一次電咧都可以用好耐噶啦呢個。仲有啲松大少少嘅呢個長方形嘅，係啦。咁仲有下低嘅呢隻都係，呢個就大啲。呢個係電視機架嚟嘅呢個，而家都做緊優惠。38蚊都好平嘅呢個。今日條片介紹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